俾電康哥，俾電康哥，每周一星，今個星期係 Eric Kwok。哇！我哋有好多聽眾洗版噃，我中意俾人洗版啊，係啊，好玩啊，洗阿鄭俊弘啊，係啊。咁由於今日我哋時間充裕啦，我哋嗱，因為鄭俊弘隻歌其實幾短嘅。其實鄭俊弘首歌同埋另外Eric Kwok 自己嗰首新歌都係好多人揀噶，就係 Iron Man。咁係咪兩首聽到啊？咁我講咩？你講晒。咁我聽咗呢一首聽眾嘅選擇先啦。洗版之作啊，鄭俊弘嘅《無名氏》。好多時咧 Eric Kwok 嘅作品咧，佢都會自己監製埋啊，監製翻嘅。咁譬如呢一首就係啦嚇，咁啊作曲監製都係 Eric Kwok 啦，填詞林若寧，有呢一首啊係無名氏鄭俊弘。想唔想聽下啲聽眾點解要揀呢首歌啊？佢話因為咧 Eric 嘅呢一首歌咧係度身訂造㗎，係講出一個故事 ，Got a lot of heart。度身訂造裁縫都好多嘅喎，唔係不過幾好嘅呢隻歌 ，OK 嘅。係啊，同埋佢話呢一首歌咧有着非凡意義嘅作品啊，好感謝 Eric Kwok 啊。係啊，係咪同一個 fans 嚟㗎？唔係啊，就係唔係啊。同埋見到呢首歌嗰時，鄭俊弘上嚟講咧，佢都話 Eric Kwok 咧同佢錄嘅時候都不停話：你唔好咁興奮，唔好咁興奮，慢慢降低咁先。即係撳住自己嗰個興奮之情。嗱呢一首歌咧，其實都幾係 Eric Kwok 嗰啲曲式嚟嘅，一聽就哇好鬼郭偉亮啊咁樣。